好啦，而家咧我就教大家咧點樣玩呢個跑馬機咯。好簡單，我哋揾隻手指撳一撳跑馬機呢個 icon 先。咁咧跟住佢就會彈咗咧，而家準備跑嘅場次。而家係第3場，沙圈12分鐘準備開跑啦。咁我哋如果橫掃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見到佢個獨贏位置賠率啦、檔位啦、副榜啦、騎師啦、練馬師、評分同埋嗰啲配備啊或同埋其他嘅數據嘅。譬如而家大熱係日月輝煌嘅，咁我哋撳入去隻馬度，咁我哋就可以見到咧呢一隻馬連贏同埋位置 Q 嗰啲賠率啦，佢往績啦、走位啦、嗰個草地啊、泥地嘅數據啊、上名率啊咁樣，同埋上賽馬會評述呢啲咁嘅資料嘅。咁亦都可以睇到晨操資料，咁呢度大概有1個月嘅晨操資料可以俾大家參考翻。如果撳 Q 同埋 QP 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睇到呢一場嘅連贏位同埋位置連贏嗰個賠率嘅。咁呢度咧有個掣咧就叫橫向顯示嘅。如果我哋撳完之後咧，將個手機打橫，就可以好清楚咁睇到連贏啦同埋位置 Q 嗰個賠率嘅。好啦，如果撳其他咧，咁你就會見到有單 T 啊、4連環啊呢啲咁嘅賠率啦，同埋我哋有騎練嘅出馬表嘅。好啦，上面啦，撳一撳派彩，咁我哋可以知道咧第2場係跑啲咩嘅，跑完嘅啦，派彩作實啦。咁如果要睇翻第1場嘅，就撳呢個，就會 show 翻第1場跑咗啲咩嘅啦。好啦，信息，咁呢度咧就會有馬會嘅消息啦，同埋我哋一啲臨場嘅貼士嘅。咁另外咧，今日貼士就可以睇到咧，我哋有啲名家嘅貼士，例如有孫柏文啊、梁浩然啦，或者吳松啊、大彩池嗰啲貼士嘅。撳直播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睇到即場嘅賽事啦，或者收聽到即場嘅評述嘅。撳馬會咧，就可以直播去馬會嘅電話投注啦，或者用手機嘅網上投注。